牛肉麵啊頂巴巴，味道確唔同，營養又唔差。我足足食咗300年啊，食到興嘅。最好咧就係落手拿啦。歡迎大家收睇 Bang Bang 玩具屋，我係阿 Ben 啊。咁今日我同大家介紹啲乜嘢呢？相信聽咗 Opening 嗰個前言對白呢，如果有翻咁上下動畫資歷嘅人都知道我係想介紹啲乜嘢噶啦。冇錯，今日呢，我要介紹嘅呢就係呢隻筋肉人啦。咁其實呢，筋肉人呢，佢嘅系列呢已經9成9都出晒啦，以 SHF 嚟計。咁今次咧係來自咧鉛壁超人始祖篇啊，我睇睇先，出下貓先。咁咧佢就借勢咧就重出翻呢個筋肉人嘅 figure 嘅，咁所以咧今次呢隻咧都可以話係2.0啊。咁至於佢出成點咧，不如咁啦，我玩俾你哋睇啊！嗱咁啊，開咗盒之後睇到啦，除咗本體之外咧，佢有3對造型手嘅。同埋咧，佢有一個面型啦，嚟去 fix 咧好多佢嗰啲 emoji 啊，唔同嘅表情啊、眼神咁嘅，咁啊增加個可玩性啦。咁啊，其實好似模型咁樣剪出嚟啦，咁睇下啦，嗱攞近啲俾大家睇下，好似模型咁樣剪啦，應該就唔難剪嘅嚇。咁我哋就詳細點開嚟睇下先。好啦，咁睇到咧呢隻筋肉人咧，我自己就雖然冇玩過1.0啊。但係我覺得呢隻我自己稱呼做2.0啦，咁佢嗰個身形嘅比例咧更加健碩啊，大隻咁啦。但係咧佢嘅可動性咧係做得好好嘅，唔會話因為佢大隻咧就令到佢咧嗰個可動性係減低咗嘅。佢一樣咧係可以做到好多高難度嘅動作啊、摔角嘅招式咁樣嘅。咁啊有幾好咧？詳細俾大家睇下。好，咁我哋開始試下佢嘅可動啦。試下可動之餘，我哋順便都講一講啦，筋肉人嘅典故啊。筋肉人咧最早咧係喺1979年咧少年 Jump 5月號漫畫嗰度咧開始連載嘅，作者就係2人組合煎雙蛋。最初咧係個故事咧係以一個模仿鹹蛋超人做一個搞笑嘅漫畫嘅，搞笑格鬥漫畫。咁啊後尾咧及後故事咧就講到咧筋肉人咧就參加咗呢個超人嘅奧林匹克咧，從中咧就認識到好多戰友朋友咁啦。咁啊後尾佢哋咧就聯手咧就喺呢個對抗呢個惡勢力嘅後期嗰啲鉛壁超人啊、惡魔超人啊嗰啲戰鬥嗰度咧，咁就喺度聯手嘅。咁以超人背景有超人能力，但係咧個故事骨幹咧其實都係一個摔角為主啦。咁啊可想而知日本嗰陣時嗰個摔角熱潮咧都好犀利嘅。咁咧筋肉人咧佢就有一個好大嘅興趣嘅，就係食牛肉飯啦。咁咧仲有隻牛肉飯之歌添，為咗佢跳舞添啊。不過咧唔知點解亞視嗰陣時咧就將牛肉飯之歌咧就改做牛肉麵，唔知點解。不過唔知係咪因為亞視有前瞻性咧，知道作者咧同埋嗰間牛肉飯公司交惡啦嚇，咁啊將牛肉飯就改咗做牛肉麵，唔知係咪佢哋有未卜先知嘅能力咧？係嘛？係咪啊？筋肉人呢個啊，咁佢都要拗頭喎，大佬。喺試下筋肉人扭唔扭到佢啲必殺技之前呢，我先扭咗一招佢嗰招筋肉星嘅防禦技先啦。佢嗰個祖傳嘅防禦技係嘛？咁呢就好簡單咁已經扭到嘅，好似話呢招啊打啦我唔死，我唔親嘅，我唔知點樣可以呢。連肚餓都捱到啊！呢個真係講估唔好博估啦，係嘛？好啦，咁啊防禦技出埋啦，咁係時候出埋佢啲試下佢啲摔角技啦。但係摔角技得佢一個，我又冇買1.0其他嗰啲摔角嘅超人選手，咁點算呢？唉，咁啊都唔緊要嘅。咁我請嚟啊
版本太郎薩卡摩托神幫手啦。哦，筋肉人絕招，筋肉炸裂，哇硬啊！好可惜啊，阿薩卡摩托神比較嗰對腳咬唔到口啊。咁啊呢度係唔能夠完美還原筋肉，唔係筋肉人唔得啦，係個助手唔得咋。好，再嚟第二招筋肉火花，硬啊！哇冇啦，薩卡摩托神要大陣應該都。其實咧就應該咧攞啲骨攞啲 stand 咧咁 hold 住咧會過癮啲嘅，咁但係我覺得咁樣玩過咧，有啲力量感啊！好，第三招，哇呢招真係絕啊，真係哇好開心啊！唔知佢玩得呢啲招式，我死多下先啦！哇硬啊，死火啦！今次我都唔知薩卡摩托神一個飯盒應該打發唔到佢走，可能要俾多個飯盒佢。好啦，總結一下啦，咁啊筋肉人嘅可玩性之高呢，一個可動性高，可以做到好多出國嘅招式。你睇下而家咁樣成個肌肉男咁樣呢，展露佢嘅肌肉啊，十分之好玩。咁正話示範都明顯睇到啊！如果加多個公仔咧，會係好開心嘅嗰件事係。咁啊，我期望佢會盡快會出埋其他角色出2.0版本啦。因為我唔想追翻1.0啦，即係等於好簡單啦。你而家你冇理由會追翻啲 SHF 㗎，你會即係 Kamen Rider 嗰啲，你都係買翻真骨雕㗎啦，係咪？你睇下佢，哇！你睇下佢，哦，死啊！陣間要俾多個飯盒俾阿薩卡摩托神掉真係。好啦，咁啊講到呢度，好啦，講到呢度呢，同大家講聲拜拜啦，又係時候，拜拜。咪住，嚇咩事？喂，大佬，喂，想點啊？喂，冷靜啲啊！喂，你唔係諗住一個飯盒就想打發我走啊嘛？咁唔係萬事有商量啊！咁你想點啊，大哥？下一次到介紹我嘅時候，輪到你做翻我助手。哦，大佬，你話點啊？點好啦？死啦！要做翻佢助手，點算啊？早知正話唔好玩咁盡啦。啊，唔係啦，叫阿牙刷蘇頂啊，或者叫阿羅賓我幫手都好啊。我查翻個電話先，搵翻佢哋先。